你係咪做緊修行咧？你係咪做緊真正嘅修行咧？修行都有真有假嘅咩？有㗎。咁咧，你聽下淨空法師點樣教我哋修行啊？佢就話：真正嘅修行嘅人咧，就唔係成日揸住啲念珠啊，咁啊收藏啲念珠啊嗰啲。真正嘅修行人咧，唔係周圍去拜佛啊，去完一個寺廟又去第二個啊，周圍去，唔係嗰啲。如果你機械式咁樣念經啦，唔係真正嘅修行。你成日去做禪修咧，唔等於你真正修行。你堅持食素，亦都唔等於真正嘅修行。你逃避世俗去隱居，根本就唔係修行。真正嘅修行咧，就唔係嗰啲喺世間咧做慈善事業嗰啲人啊，去捐錢啊嗰啲，唔係嗰啲咯。真正嘅修行嘅人咧，係喺度訓練自己嘅心靈嘅，係敬畏因果嘅，去實踐菩提心啊！真正嘅修行人咧，係無我嘅，係了解無常嘅，係認識空性嘅啊！呢一啲就係修行。修行唔係追求完美，而係坦然接受殘缺，用平等嘅心接受遭遇嘅一切。嗱，好多人咧把口嘅時候都話要感恩，但係內心咧喺度怨恨啊。冇錯啊，佢食素啦，但係佢內心咧唔係好多慈悲心。佢哋會放生好多小動物，但係好難放過身邊嘅人。佢哋讀經一次又一遍，讀咗幾多千幾多萬次，但係從來唔肯去實踐，成日都話吃虧就係有福，但係咧一受到委屈咧就條氣唔順啦。時時會肯施捨做布施啲錢財啊嗰啲，但係佢係捨棄唔到佢自己嘅貪嗔癡，所以咧裝腔作勢嘅修行唔係真正嘅修行。你係咩人就會吸引咩人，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個磁場嘅。如果你係充滿樂觀氣息嘅，你係安貧樂道嘅，好運咧就時時陪住你噶啦。反為咧，嗰啲人如果係充滿悲觀嘅思維，憤世嫉俗嘅啦，一定行衰運，衰運咧一路跟住佢。所以咧，發生咩嘢咧，都係你自己內心嘅映照。花若盛開，蝴蝶自來。你若精彩，天自安排。你而家嘅生命有幾精彩啊？你吸引緊一啲咩嘢嚟到你生命咧？頭先呢段話咧，好多謝淨空法師俾我哋開示啊。你唔使一定要係信佛念佛，但係其實佛法咧講到尾，只不過係人生基本嘅生存智慧。好似頭先呢段話咁咧嚇，我相信所有人，不論你係咩背景，你肯打開個心去聽咧，一定好大收穫。所以長哥咧係都要同你分
分享啦。多謝你收睇。